大家好，歡迎嚟到 To Fly Melbourne， 我係呢度嘅導師 Clement。咁今日我哋會講嘅就係 descending。咁當我哋下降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幾種唔同嘅 descent 嘅。咁第一種有我哋嘅 glide descent。咁 glide descent 顧名思義，架飛機就好似 glider 一樣，會冇咗動力。咁我哋點解要去練習呢一種 descent 咧？就係萬一我哋引擎有故障嘅時候，我哋飛機都可以安全咁樣下降。第二種咧就係我哋 cruise descent。咁 cruise descent 咧就係我哋最常用到嘅下降，係比較平穩同埋比較溫和嘅。第三種就係我哋嘅 approach descent， 就係我哋臨降落嘅時候，我哋會用到嘅 descent。點解我哋要 practice 呢個 descent 咧？就係當我哋下降嘅時候，我哋需要去減速，亦都需要去因應我哋同機場嘅距離而有唔同角度嘅下降。咁我哋喺 climbing 嘅時候咧，就講過飛機會感受到乜嘢嘅力啦。咁我哋依家就講下我哋 descending 飛機會感受到嘅力。咁當我哋飛機喺 descend 嘅時候咧，首先佢都會一定有重力，而重量咧就係會喺重心向地下。第二，升力，咁因為當架飛機下降緊嘅時候咧，佢嘅升力都會微微向前。咁喺呢一刻，大家就睇到升力同埋重量嘅關係係升力係會比重量少嘅。咁大家要注意，當我哋進行緊 glide descent 嘅時候咧，我哋引擎係會空轉，所以係會冇任何嘅推力嘅。第四 drag， 當飛機喺空中飛緊嘅時候咧，係會承受到唔同程度嘅風阻。當我冇推力嘅時候，我呢四種力點樣可以互相抵消咧？如果你將重量分拆為兩條唔同嘅線嘅話，而第一條線我哋叫做 W1 係沿住垂直軸向下，你就會發現 W1 同埋升力 lift 係完全相行嘅。而你將第二條線 W2， 你就可以見到同我哋嘅 drag 風阻嘅方向咧係完全相反。咁我哋可以將我哋嘅 W2 移上去我哋嘅中軸，大家就會睇到。佢哋唔單止方向係完全相反，佢哋嘅長度都係互相去抵消嘅。咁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哋就會睇到升力 lift 同埋我哋有部分嘅重量 W1， 佢哋嘅方向係完全相反，而且佢哋嘅 quantity 都係完全抵消嘅。而風阻 drag 同埋 W2 嘅方向都係完全相反，亦都係完全抵消。喺我哋 descend 緊嘅時候咧，我哋所有力都係會互相制衡，而係冇任何過剩嘅力嘅。究竟我哋下降嘅時候有咩因素影響到我哋嘅 performance 咧？咁同我哋嘅 climbing 一樣，我哋下降嘅 performance 咧都有兩個主要嘅因素。第一，垂直下降嘅速率 rate of descent。第二，下降嘅角度 angle of descent。咁第一個因素我哋可以講嘅咧就係動力。咁當我哋係做緊 glide descent， 我哋 glide 緊嘅時候，我哋引擎就會空轉，換言之，我哋就會冇推力啦。咁當我哋做 cruise descent 嘅時候咧，我哋引擎係會有些少嘅動力，令到我哋會有些少嘅推力。咁究竟兩種嘅下降佢哋嘅 performance 又會有咩分別咧？咁原來當你有 power 有動力嘅時候咧，因為有推力嘅關係，你下降嘅速率同埋下降嘅角度都係比較少嘅。咁當我哋落咗 flap 嘅時候咧，因為 flap 係會增加我哋嘅升力同埋我哋嘅風阻，而因為佢增加咗我哋風阻嘅關係，下降嘅速率同埋我哋下降嘅角度都會比較大。其次就係風嘅影響啦。咁當你有逆風嘅時候，你下降嘅角度係會比較大；而當你有順風嘅時候，你下降嘅角度係會比較少。但係大家要注意，下降垂直嘅速率係唔會因為係逆風或者順風而有改變嘅。咁我哋 descend 嘅時候咧，都有我哋嘅口訣。Pre-entry 嘅 cycle 就係 HAL 啦。H 咧就係 heading， 咁當我哋下降嘅時候咧，我哋都係會想沿住一條直線咁樣下降，方向係要不變。A altitude， 我哋要 set 一個高度，要提醒大家要下降到去邊一度。L look out clear left center right， 然後大家就可以進入我哋下一步 entry cycle 啦。P就係 power。咁喺當大家下降嘅時候咧，係 depends on 我哋用邊一隻下降嘅方式，都有唔同嘅 power setting。如果我哋做 glide descent 嘅話咧，我哋就會將我哋灰色 power 嘅 lever 向後拉
直至去到空速 idle 嘅狀態。如果我哋係做 approach descent 嘅話咧，我哋就會將我哋引擎 set 去大概10至13寸 manifold pressure， 同埋大家都要記住要落 take off flap。要記住我哋落 flap 嘅時候，一定要 check 咗我哋嘅速度先。take off flap 嘅速度係108 knot。最後 cruise descent， 我哋嘅 power setting 大概係18寸。我哋會想得到嘅 performance 就係我哋嘅垂直速度計咧係會顯示每分鐘-500尺嘅速率下降。A altitude， 咁我哋做 glide descent 嘅時候咧 altitude 大概就係4隻手指左右。我哋做 approach descent 嘅時候咧 altitude half sky half ground。Cruise descent 嘅 altitude 大概係5隻手指。S speed， 咁當我哋係做緊 glide descent 嘅時候咧，速度大概係70 knot。當我哋做緊 approach descent 嘅時候咧，我哋嘅速度大概係80 knot。當我哋做緊 cruise descent 嘅時候咧，速度大概係110至120 knot。T trim， 咁我哋就要 trim 到嘅飛機，等我哋雙手放開控制桿，而架飛機都係繼續會保持佢嘅 altitude， 咁就 OK 㗎啦。咁我哋下降嘅時候咧，都有一個相應嘅口訣嘅，就係 ALAP。Attitude, lookout, attitude, performance。咁 attitude 就係我哋下降嘅時候相應嘅 attitude， 幾多隻手指。L lookout 就係我哋要確保我哋眼睛望出邊，而冇其他飛機飛近我哋嘅。A attitude 我哋下降嘅時候都要繼續保持我哋啱原有嘅 attitude。P performance heading 係要保持係一樣嘅 heading 啦，咁因為我哋下降緊嘅時候，我哋嘅高度計自然就會慢慢咁減少。假設我哋係要下降至2000尺，大概2600尺左右，我哋就要開始增加我哋嘅油門，令到我哋可以繼續平飛。另外仲有我哋嘅 VSI Vertical Speed Indicator， 確保我哋做我哋 cruise descent 嘅時候咧，佢係大概係-500尺嘅每分鐘。咁仲有就係我哋引擎嘅儀表讀數都要確保佢哋喺正常水平。同埋仲有一部分就大家都可能會忽略嘅就係我哋飛機平唔平衡啦。咁當大家睇到我哋 G1000 上邊有個倒三角，而個倒三角下面係有一條 bar 嘅，嗰條其實叫做 balance bar。當飛機飛緊嘅時候，佢未必係永遠都係平衡，我哋就要用一啲 rudder 踩我哋嘅腳踏去令到佢平衡。咁當個 balance bar 喺右邊嘅時候，我哋就要踩右邊嘅 rudder；當個 balance bar 喺左邊嘅時候，我哋就要踩左邊嘅 rudder。大概去到100尺比我哋想達到嘅高度之前，我哋就可以開始進行 exit cycle， 而呢個 cycle 就可以幫助我哋由下降轉接去到變翻平飛。PAST Power Attitude Speed Trim Power， 咁通常喺我哋下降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減少我哋引擎嘅動力去下降。咁當我哋平飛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將我哋油門推前，去到大概22寸左右去做我哋嘅 normal cruise。A attitude， 咁我哋下降嘅時候咧，未必係保持緊我哋平時平飛嗰陣嘅 attitude， 但係當我哋想平飛嘅時候咧，大家就要記得轉接翻為4隻手指 attitude 平飛嘅狀態。S speed 速度大概會慢慢去翻110至120 knot 左右。T trim， 咁因為我哋由下降去到平飛嘅關係咧，我哋就需要向後拉。咁當我哋將我哋嘅操控桿向後拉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向後 trim 啦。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會講我哋點樣可以去 descend 啦。首先啦，就好似我哋 climb 一樣，我哋 descend 嘅 re-entry 嘅口訣咧都係 HAL。我 set 咗266度，咁我哋就會 maintain 266度。Altitude 我哋 descend 去2500尺，咁我 set 咗2500尺。Lookout left center right， 最重要就係我哋前面冇其他飛機啦，因為我哋去緊嗰個方向。咁個 descent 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 glide descent。咁 glide descent 咧就顧名思義，我哋試過 glider 咁樣就冇 power 啦。咁所以我就將所有 power 掹到最後，所以就即刻聽到個引擎係唔同咗聲，同埋係轉得越嚟越慢嘅。飛機咧就會慢咁減速啦。咁大概咩 attitude 咧？就大概4手指啦。咁呢架飛機 DA40 咧，佢嘅 glide speed 就係大概70 knot 左右。我哋 maintain 大概70 knot， 因為你要 maintain 4手指。而冇 power 嘅時候咧，要向後有啲力咁樣拉，咁所以就要 trim。其實大家見到，原來冇 power 嘅飛機唔好直頭石咁跌落去嘅喎，就滑牆咁樣，都係好安全嘅。咁我哋大概做50 feet 啦，咁我依家就可以開始 add power，PAS 咁樣去停止我哋嘅 descent 啦。
power， 我哋 add 咗 power，attitude 都係保持4隻手指啦。speed 佢會慢慢就會去翻120 knot 左右。trim 咁你見到我啱好多 back trim， 我而家其實要推前都要用一去推前，如果唔係架飛機就會pitch up， 所以我就要 trim forward。跟住咧，我哋要做嘅就係 A-lap。當你唔係爬升、唔係降落、唔係轉緊彎嘅時候，你要做嘅嘢就係 A-lap， 你就係飛緊 straight level， 有不斷嘅 A-lap。咁我哋下降嘅時候有咩特別嘅 threat 同 error 我哋要注意，而我哋點樣 manage 佢咧？咁其中一個就係我哋引擎有機會因為我哋較細咗馬力之後，而我哋又下降緊嘅時候咧，會有機會過分地冷卻我哋嘅引擎。特別我哋係 glide descent， 我哋引擎係處於一個空轉嘅時候，而我哋 glide 緊嘅時候都有相當嘅速度咧，有相當嘅空氣，亦都會係不斷地冷卻我哋嘅引擎。而我哋嘅引擎因為空轉嘅時候，佢亦都會比較係一個凍嘅時候，我哋要觀察住我哋嘅引擎嘅讀數係喺正常嘅水平，而我哋每1000尺咧 apply 少少嘅 power 去暖一暖個引擎嘅。第二個有機會遇到嘅 threat 咧就係我哋下降嘅時候有機會過分下降，機頭會過分地向地下。咁我哋點樣可以避免呢件事情發生咧？就係你哋飛嘅時候一定要確保我哋嘅眼睛大部分嘅時間都係望出邊，而我哋確保我哋係用我哋嘅 attitude 嚟飛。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Fly safe。